酒店有咩咁特別啊？以前就叫絲豪大酒店，而家都係叫絲豪大酒店啊！有公爺就喺度開會。剝落嚟。哦，就公爺喺度開會。佢喺廣州做官嘛，翻嚟咧就同個朋友喺度傾偈。喺邊度啊間屋啊，老豆？就呢個角，成間啊？就呢個就河水就係河水咁大嘅。哦。你個戲院喺邊度啊？中山特色美食嗰度係。哦，咁你有冇喺度玩過啊？咩玩啊？即係你有冇住過啊？冇，根本我都唔知嘅，收尾先知啫嘛。但睇戲嗰度咧，佢前面做大戲玩副蛋，就認佢做契爺噶嘛。喺度做大戲。啊，做大戲嘅。張武樓。張武樓。唔識佢咯。指你啊！指你喺度出世。哦，咁啊入邊條巷仔喺度。立雪里1號啊，冇人住啊。1號啊，立雪里1號啊，老豆。邊度係嗰個單位啊？呢邊啊？有幾層啊？你哋住？1層。住幾樓啊？佢2樓咪有2樓。你係住幾樓啊？咩啊？你住幾樓啊？我哋唔可以住，阿大軍個仔住啊。哦，呢年同佢邊個200戶做中間人啦，你翻嚟住啦咁啊，喺嗰度住，嗰度起間屋，喺嗰度再行一陣俾我咯。即係公爺同阿嫲鬧交，因為佢取攝士。嗰時我哋夾硬住咗廣州路。哦。收尾咧，有人送咗咁大沓錢嚟，阿嫲咧就收咗佢，咁咧同佢講數，咁啊講數之後咧就起咗喺嗰度咧將間屋咧修理咗俾我哋住。然後咧阿弟我啊阿弟雅咧，阿姑姐就係原來就喺中山讀書咯。